而家咧，我哋就要喺屋企嚟去炒咖啡豆啦。呢一包咧就係生豆啦，生豆係咁嘅樣嘅。好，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將生豆就過濾咗佢，因為呢個係個份量嘅問題。咁每炒一機要落幾多殼呢個黃色嘅咧？殼半，就有6杯。就有6杯咖啡，一炒完就可以沖6杯咖啡啦。即係每次咧就只可以落殼半嘅豆。好，然後跟住下程序咧，就係呢部就係炒豆機。下程序咧，就將炒豆機嘅頂開咗，將咖啡豆就倒落去。咁啊調校時間幾耐咧？應該呢度佢有 preset 㗎啦。咁咧佢有2種嘅，一種咧呢邊咧就係炒啲軟豆嘅，呢邊就炒啲硬豆嘅。咁軟豆同硬豆嘅分別咧，其實咧就係講話佢個咖啡豆第幾爆，一路炒其實咧佢中間咧佢咧咖啡豆其實咁樣一粒嘅。咁佢一爆嗰時咧，佢就係其實咧就將裏邊嗰個豆衣裏邊咧就咁樣大咗。之後咧第2爆咧佢就再擘大再爆咁樣，咁咧最香嗰陣時就係2爆嗰陣時爆出嚟嘅。咁你點樣去決定佢1爆定2爆嗰陣時咧？你就要炒得多咧，你就睇翻你炒邊種豆。好似呢個咧，我哋而家炒緊呢個叫耶加雪菲咁樣，佢係屬於軟同硬中間嘅。咁我哋即係可以根據自己嗰個口味咧，就去決定翻其實你係炒幾耐啦，或者係炒到幾燶啦，或者我哋所講嘅叫 City 啊、Full City 啊，或者 Espresso 咁樣嘅。咁我哋而家咧就用翻我哋最平常咧，我哋咧就用翻第2個 program。咁咧嗰個炒出嚟嗰啲豆咧就會去到差唔多叫做 City 咁樣嘅濃度啦。咁我哋而家可以開機炒啦。咁而家咧頭嗰分半鐘咧，佢係會用呢個嘅170幾度咧，就將咖啡豆裏面嗰啲水分咧就蒸乾先嘅。咁過咗1分半鐘之後咧，跟住嗰啲咖啡豆就開始真係叫做炒嘅階段啦。撳下個調味嗰個溫度。咁而家就165度嘅，166度。咁佢就將咖啡豆裏面嘅水分咧就蒸乾先嘅，首先要。成個過程咧就係大約係10分鐘多少少。咁呢部機咧佢頭嗰10分鐘就係炒咖啡，咁當佢炒完之後咧，佢就會有4分鐘嘅 cool time嘅。咁呢4分鐘咧，佢淨係吹啲凍嘅山風入去，就將啲咖啡豆咧就由大約200度度咧就吹翻去室溫咁樣嘅溫度。咁一路炒咖啡嘅過程咧，咁其實咧咖啡豆裏面好多嘅豆衣咧都會俾佢炒咗出嚟。咁呢部機嘅好處咧就係佢會將啲豆衣咧一路係咁吹啦，就吹到上面就有個隔塵網咁樣啦，就將啲咖啡豆同咖啡衣就分開嘅。咁一陣間我哋炒完之後咧，我哋會俾大家睇下咧嗰個咖啡豆衣同埋咖啡豆嘅分開咗嘅情況。嗱咧，而家咧嗰啲咖啡豆咧已經炒完㗎啦，咁我就倒出嚟俾大家睇下。咁啲咖啡豆咧已經炒完咗㗎啦。咁之後咧，我哋呢啲咖啡豆炒完之後咧，就唔可以即刻飲嘅。咁我哋咧就最少咧就係擺大約係24個鐘頭啦。咁就等個咖啡豆裏邊嗰啲嘅二氧化碳同埋嗰啲咁嘅炒豆嗰啲咁嘅嗰啲咁嘅燶味咧就釋放咗出嚟。咁之後啲咖啡味佢先會慢慢咁樣去走出嚟。好啦，咁我而家就俾大家睇下咧。咁頭先就話有啲咖啡嗰啲衣啦
咁呢啲咧就係、咖啡豆啦，炒出嚟一路炒嗰陣時啦，佢就經過嗰個咖啡機咧，咁咧就喺度一路係咁吹咗上嚟上面呢個 filter 呢個位，跟住咧佢就喺呢個 filter 度咧就隔住咗，就裝住晒，咁樣好似呢個咁樣。咁呢啲咧就係啱啱炒出嚟嗰啲咖啡衣嚟嘅。咁而家成個炒作過程就完成咗。